另外咧我啱啱又提到一章咧好覺得好好啊，可以佢講到咧，其實講咧人咧往生咧之前咧會有四樣嘅貪戀，或者有四樣嘢好唔正常。咁而呢四樣嘢咧都好明顯㗎，咁所以可以注意啦。咁有方法可以幫到㗎。咁咧佢就話咧會貪戀啦，貪戀係咩咧？就係、其實講緊咧嗰個人咧平時咧係食開齋食得素嘅，但係咧佢有一日好想食肉啊，呢啲叫貪戀，可能佢側邊好多障礙。咁另外咧，譬如第二樣咧，佢譬如佢長年念佛啦，長時間念佛啦，咁其實佢係希望咧唔係往生，佢希望貪生怕死，係希望壽命去延長啦。咁第三咧，其實就係佢去貪戀好多感情嘅關係，令到佢唔可以放低姻緣啊，令到佢好難去放下所有嘢，去執住咗一啲情感咯。呢個好可惜。咁第四樣咧，佢希望咧去長生不老啦。咁呢個都係呢啲叫迷惑。呢幾個咧都會有障礙嘅。咁但係我哋即係我哋其實要相信佛咯。咁因為佛係無量功德，咁跟翻呢啲方法做咧，其實你唔要求嘢佢都會俾你，但可能你有要求嘅嘢可能未必俾到你。係啦，咁同埋咧，其實好多人咧講自己可能我哋信佛嗰啲人咧會知道咧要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嘅。